好啦，又係我隨想陪大家玩呢隻 VU 嘅零啊。咁咧，今集嘅特別之處咧，就係用呢個 VU 手 pad 嚟作為呢個相機去影相嘅。咁一開始嘅序章咧，就係講呢個周少心雨啊。咁我哋嚟睇下到底發生咩事啦。咁有玩開零系列嘅人咧，都應該好清楚個遊戲大約嘅玩法，就係攞個相機去影啲鬼，去作為攻擊手段。咁因為啲鬼咧，即係如果你係好驚嗰啲日式嗰啲鬼嘅設計嘅啫，呢隻 game 就充斥大量呢啲咁樣嘅恐怖嘅鏡頭啊，所以中意玩靈異遊戲嘅人玩呢個遊戲咧，就唔會失望啦。哇！頂一開始就有呢個殺必時鏡頭啊，又白衫又透又濕身，仲要咁靚女。一開始又半浸咗喺啲水度，又韞咗喺間房度，又好似冇出口咁樣，仲不斷咁影住話俾你聽件衫有幾頭。哇！好啊，一開始咧就冇乜特別嘅，咁就操控教你一啲操控又話用個 R 掣去望下周圍啊，即係一啲基本技巧嚟嘅啫。哦，出海喺嗰度，哇！哦，啲鬼會撲埋嚟，咁樣攻擊你，咁會扣體力㗎。好啦，而家就用 LR 掣就操控，就避開啲鬼行去門口度。好啦，走出嚟啦！哇！晒好，慢慢我哋揾下佢出海邊。話呢隻 game 咧，如果你夜晚熄晒燈玩咧，氣氛就一流。老實講，我而家一個人喺度玩緊都有啲咬啲得。哇！大佬仲會追過嚟，大佬殺死人咩？好啦，跑！哇頂！講個女仔其實係有呢個啲靈感應能力嘅，只要佢掂到啲，只要佢掂到啲物件啊、人啊、鬼人啊，就會有啲影像啊喺個腦度出現嘅。喂，後面有嘢追住你就唔好咁自由啦，好嘛？Oh shit！哇！唔慌好嘢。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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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頂到冇有突然間開得快嘅，吹著。
底會點呢？傷有咩特別呢？哇！肯定唔知蝴蝶咁簡單。Oh shit！好啦，周小心語消失咗。呢個故事就會喺呢座山度開始嘅，而且亦都關於直美、放新年同埋心願三個人編織成嘅故仔。好啦，而家先正式出到號開始遊戲。咁你會見到我 set 咗兩個 cam， 原因點解呢？因為呢個 game 呢，由於係要用到呢個 VPad 作為相機呢，咁如果你就咁望個正畫面呢，你係會知我做緊啲咩嘅。咁所以我就安埋一個多個 cam， 咁你就會知道我點樣影隻鬼㗎啦。好，跟住我哋睇下下一關。咁第一章嘅內容就喺日上山嘅女之莊度發生嘅。其實嘅大約過程呢，就係佢家姐一開始會交代呢一段片段先。但係即使我玩到可能我而家個故事其實玩到中段，我都未知邊一個片段到底同個故仔係咩關係。好啦，突然間聽翻嚟呢度，好啦，呢個就係女之莊啦。前面呢個呢，就係佢家姐。ここから先はあなたがやってみて。これを渡すわ。このカメラは見えないものを映し出す遮影機。なくしたものを探す手がかりを見つけられる。これがあなたの初めての仕事。就要去做一個任務啊！第一次嘅任務就揸住呢個相機，一開始就其實學習下點樣影相嘅啫。少しできましょう。扱いは普通のカメラと同じ。
構えて何か咁咧撮影就將してみて。影相嘅方式咧，就係どうした將個V 普通 pad の對住前面，カメラと同然後撳じ。 X 掣，ファインダーを除いてシャッターを咁押すだ就け。然後咧可以撳，又可以將個 pad 轉可轉右，唔使撳掣嘅，就咁將個 pad 轉上轉落，佢就可以轉到 view 噶啦。咁當然你用埋個十字掣推就會更加快啦。咁你撳 2ZR 咧つまり隠されて就可以影相。それはどこに死後の世界に近いもの。好啦，咁咧就可以見えてしまったものに就靠呢個あ LR まり深く関わらない。去揾。佢呢個咧就係要你同時將兩個圓圈啊隠れように影入個鏡頭度。咁咧呢度你見到3個圓圈咧，就咁打橫個機咧係影唔晒嘅，一定要咁樣將個機打直，咁先影得晒3個圓圈。所以有時影鬼咧，我都要特登咁樣將個 pad turn 直先影得到嘅。跟住然後咧呢度咧就可以 lock 將個目標 lock 住，咁就唔喐噶啦。然後就影呢個都係有陣時攞嚟影鬼好有用嘅技巧嚟嘅。賑やかではなかったけど。好啦，影完これを就持って練習完用個相機咧，我哋就收到呢一張俗稱佢鬼相啊，叫做。これが今回の様子。あなたが探すものの手がかり。焦らないで慎重に行きましょう。さあ、中に入って。好啦，我哋就開始去呢個旅館度探索啦。咁咧，你見到我呢個 pad 咧，其實已經有地圖喺度噶啦。咁我就可以望住個地圖嚟探索，其實就好方便嘅啫。即係至少知道去邊啲地方行得，邊啲地方唔行得。咁你見到畫面有陣時右上有啲白色嘅箭嘴咧，其實係話俾你聽，可能有啲靈異相要影啊，或者係有啲道具啊，其實係啲牽使嚟嘅。總之你照住嗰個方向去行，或者攞個相機照住嗰個方向去影咧，就 OK 㗎啦。如果用相機冇乜特別咁，即係其實可能係有道具喺邊個位？喺邊個位咧？未見到。可能其實我已經 miss 咗啲咩都唔奇，唔緊要啦，繼續行。哇！頂，呢個擺到明又唔係人影嚟㗎啦。咪嗌咗先啦，好嘛？喂！哇！死！ユーリ、待って。気配を感じるわ。有啲嘢發。由於呢個女主角係有啲
零能力嘅，咁咧撳住個 ZR 咧就可以跟住目的のものへの手がかりになる某啲靈體嘅軌跡跟住佢行。咁其實呢個系統其實對於玩呢個遊戲嘅咧，其實就係一盞指路明燈，即係等你唔使成日，即係唔使行過迷宮行得咁辛苦，佢就會指示你到底其實你要行邊度。好，你見到有道具啦，係有得執嘅。咁執就係撳實個 ZR 去執，係我覺得幾揼時間嘅一種執法嚟。有鬼相嗱，呢啲鬼相如果影得切咧，係會有分嘅。咁啲分咧就攞嚟強化個相機，所以一定要記得影。呢啲都係，哇，差啲影唔切。係啊，攞嚟強化相機，呢個我知啦。呢度開得嘅。哦，原來唔係開呢度門，呢度冇嘢嘅，我出翻去。月龍この部屋かしら。原來道門鎖咗，鍵が必要ね。咁要揾鎖匙射嘅。液を使ってみましょう。呢個時候咧，攞個相機。呢個時候攞個相機照照個門個位置，影影佢，佢就會顯示俾你睇條鎖匙收埋咗喺邊度噶啦。哦，原來收埋呢間房度，即係頭先我哋入咗去冇乜嘢發生嗰間房，咁我哋就要去嗰間房度揾條鎖匙出嚟啦。私はここで待っているわ。影到，所以一見到頭先你見到我啲箭嘴 miss 咗咧，我諗都係 miss 咗呢啲相，要好快。喺呢度啦。得㗎啦，明㗎啦。哎呀，影唔切。唔係喎，影到。哎呀，慢咗。頂蝕。この部屋にあるよね。好啊，跟住就要去揾呢間屋到底有啲咩？你會 feel 到聽到有啲聲嘅，咁就用個相機今っていう去揾到底有啲咩要影。見えなくなっているのかもしれない。有啦。咁咧就咁影唔得嘅喎，因為一定要就啱個角度。點為之？真係要攞個相機就啱個角度。
先影到嘅喎。嗱，要個圓圈，要有個圓點閃下閃下咁先有閃先得嘅，咁就會發現到本書。哦，唔係，呢本係相簿嚟。これが依頼のもののようね。好啦，呢本就係佢要揾到夜嘅になる前に帰嚟呢りましょう。度嘅要揾嘅相簿啦，去完成任務啦。ここはあまりいい場所じゃない。哇！佢自己係翻出去先，要我自己一個人走，咁樣嘅。OK，哎，哇！又見到。今回のような物探しは簡単だけど、人探しは難しい。影見はその名の通り対象の影を見てしまう。神隠しにあった人の影は追わない方がいい。見てはいけないものを見てしまうこともある。咁嘅頭先，哇！頂呢個真係焗 miss 嘢，咁鬼快啊！拐咩？哇！真係要〜哇！當佢箍住嘅時候咧，就要不斷咁影相去擺脱佢嘅掙扎。哇！跟住開始要用相機戰鬥啦，真係。盡量集中晒5個圓圈喺度，喺個大圓圈中心位度就可以對嗰啲鬼魂造成大啲嘅傷害。哇！喺邊度啊，大佬？死啦！一陣。
我玩埋呢話先。私一人でやるべきだった。私は一人だ。呢個呢，呢段片段呢，其實就係放新年嘅發緊夢嘅，成日都發夢會發到嘅回憶嚟嘅，就唔知係咪回憶啦。但係佢就成日覺得個細路仔係佢，咁呢個片段就係會講個細路仔揸住把短刀上去走上去個台嗰度呢，就一刀吉死咗嗰個女人嘅，應該係女仔嚟嘅。咁佢就成日都放新年就成日都好困惑，到底自己係咪真係曾經殺咗呢個女仔呢？好啦，跟住劇情一轉又翻嚟放新年呢度啦。先生、先ほど黒沢さんがいらっしゃって。ああ、密かが来たのか。見つかったそうです。本當か。受け取っておきました。呢本就係頭先阿麥花喺間屋嗰度揾到嘅相簿，咁佢就係放新年拜託佢叫佢揾嘅。咁喺呢本相簿度就揾得到，好似同之前佢發夢成日發夢殺咗嗰個女人嗰張相啊。好啦，好咁跟住下一 part 故仔就會係講放新年。去調查呢一個女之章嘅。好啦，咁我哋下一次就再玩呢個第三話啦，拜拜。搞掂。唔係，呢條片算短啊，